Staycation 之前，首先嚟到碧海灣店伊香園享受 SPA， 入到嚟見到房間感覺好乾淨，冷氣又好足夠喎，仲可以喺度煲劇添。今次就揀咗木桶足療，再加埋全身按摩60分鐘嘅，包埋自助餐都169蚊喎，仲可以帶埋12歲以下小朋友一齊享用自助餐係免費嘅添。咁記得揀返合適嘅水溫啦，好舒服啊！享受 SPA 嘅同時，仲送好多款嘅水果同埋飲品。小朋友睇電影，大人就享受足浴。除咗浸腳，仲有埋全身嘅按摩添。添添，你而家畢咗啲咩食啊？西蘭，添添就係食咗呢個西蘭花，同埋呢一味係辣嘅喎，有啲甘筍啦、白蘿蔔嘅。自助餐區域係每日5點半開始就會提供自助餐。頭先見到嘅係甜品啦，呢個瑞士卷啦，同埋有啲啫喱喎。之後啦就係西蘭花，頭先小朋友拎個款啦，同埋仲有啲啱晒鍾意食辣嘅朋友啦，仲有啲臘肉啊、煙肉啊。呢一邊呢就係綠豆沙、皮蛋瘦肉粥，仲有湯添。咁睇下呢度係咩咯喎？咦，有蝦啦，仲有豆腐泡喎。跟住呢度仲炒粉麵飯。跟住仲有蓮藕，唔知呢度嘅環境。呢一邊仲有好多款。仲有大量雪糕同埋飲品供應添，仲有大量雪糕都係任食嘅。小朋友揀緊自己鍾意嘅雪條，你係咪有食過呢幾款雪條啊？咪要食邊款雪條啊？呢個係咩嚟㗎？魯冰棍。魯冰棍。你覺得好唔好食啊？呢個刨冰。刨冰啊！食埋個綠豆沙就去松善啦。嘆完 SPA，我哋就去到深圳松善山海度假區 Staycation， 可以由蓮塘口岸 call 滴滴大約25分鐘嚟到。呢度係酒店嘅 lobby 有提供自助飲品俾客人。喺大堂呢一度都已經好有度假感覺咯喎，所以我哋都已經好期待間房會係點樣啦。呢度有一部升降機，升降機係通往客房嘅，因為客房都係喺 lobby 樓下嘅。咁而家去食咗下午茶先。我哋喺潮汕餐廳嘅下午茶已經送到啦，睇下有啲咩先。見到有蝦片，仲有啲果仁喎。有水果同埋2件棘嘅，好唔好食啊？好啦，試下先，試下個蝦片先。另外包咗2杯飲品，一杯係牛油果奶昔，另外一杯係鮮榨西瓜汁，2杯都係小朋友好鍾意嘅飲品。蝦片都好脆卜卜喎。仲有我鍾意嘅朱古力棘喎，大家望下先，試下個朱古力棘先。好好味喎。可以望到潮汕餐廳戶內嘅環境，呢度嘅環境簡直靚到好似拍緊戲咁樣啦。餐廳都有個好正嘅打卡位，就好似我呢張相咁樣。而戶外嘅環境亦都好有度假感覺，
可以望到酒店嘅泳池同埋客房大樓，仲有呢度嘅海灘。呢個海景簡直係一流啊！夜晚嘅酒店泳池，着咗燈之後，景觀都唔錯喎。不過11月份就有啲凍啦。夜晚可以揸車或者 call 車出去晚餐，咁我哋就去咗呢間金龍海鮮餐廳食啦，有炒米粉、番茄甜酸排骨，同埋仲有一個炒大白菜嘅。我哋總共叫咗3個菜，埋單係135蚊。Later，連個門口都係好宮廷式嘅設計嘅。呢間201就係今次我哋住嘅房間啦，又嚟參觀你今次 staycation 呢個房間啦。咁我手上拎住呢個椰青咧，係啱啱酒店送俾我哋嘅。咁入嚟就見到間房，哇！呢個區域都好大喎。咁佢係乾濕分離嘅，呢一邊咧就係企缸，企缸個位置都好闊落，咁都係有提供到沐浴用品嘅喺呢一邊。咁呢度就係個花灑啦。咁喺呢度咧就有2個洗手盆，咁都可以見到係有提供到牙刷啊、牙膏嘅。洗手盆呢個位置都感覺上都幾豪華喎。咁企缸對面呢一邊咧就係個坐廁啦，空間都一樣好闊落嘅。咁而喺入門口呢一邊咧就可以俾我哋掛衫啦，同埋呢一度仲有拖鞋。咁呢度有浴袍啦，仲有張瑜伽墊嘅。咁我哋再行過嚟呢一邊啦。咁呢度就有個 mini bar 嘅，mini bar 入邊嘅食物啊同埋飲品都係免費享用嘅。咁一樣啦，都係有送到耳塞啊，同埋有眼罩嘅。咁呢度咧仲有張飯台啦，一塊嘅全身鏡，仲有啲裝飾。咁呢一邊咧就係我哋睡房嘅區域啦。呢度仲有一個投影器。我哋見到呢張床咧都係以粉紅色設計嘅喎。佢哋會送你一排糖我哋㗎。咁最大嘅亮點咧就係呢度有個騎樓，係可以望住個海嘅，可以望住無敵嘅海景啊！咁喺側邊呢個位置咧，仲有一個星空嘅泡池啦。咁夜晚除咗燈之後咧，又係另外一個景象嚟嘅。咁啊，就俾大家望下啦，可以睇下房間嘅小細節先。我哋嘅房間係有個海景嘅露台嘅，咁可以聽到而家閂咗門咧，海浪聲咧就好細嘅，但一開門嘅時候就會聽到好大聲嘅海浪聲。所以呢度房間嘅隔音設施係做得唔錯嘅，同埋喺房間都可以靜靜地咁欣賞下房間嘅音樂嘅。咁呢一個位置咧就係星空泡池排水同埋補水嘅位置，就唔需要自己去控制啦，就喺呢度撳就可以啦。我嚟啦。
其實我哋都好中意呢一個露台，同埋佢一次性拖鞋咧，可以睇到個質地都算幾厚喎，絕對唔係嗰啲好薄啊啲拖鞋嚟嘅，同埋都幾舒服嘅。房間都有好多以木製嘅產品嘅，同埋呢個水煲望落都幾高貴喎。另外呢度咧就有份禮物包係送俾我哋嘅，就包括咗2對嘅沙灘拖鞋，另外仲有支防曬，同埋仲有支花露水嘅。呢啲就係今次我哋嘅禮物啦。Tomorrow. 早晨瞓醒啦，又嚟食早餐咯喎。咁呢度嘅早餐咧都幾豐富嘅。咁我哋3個人咧，每人都有一份，而小朋友嗰份早餐份量都唔少㗎喎。早餐就喺1樓嘅西餐廳呢一邊享用。呢度咧就有啲座位啦，係近窗邊、近海邊嘅。感覺上呢度係一間好有大自然氣息嘅餐廳。咁呢一邊咧有啲食物咧就係自助嘅喎，咁啊睇下啲咩食物係自助嘅先。謙謙，你而家攞緊啲咩啊？攞緊有啲咩水果啊？謙謙，有啲咩水果啊？呢度睇下先，呢個係咩嚟㗎？紅莓啦，火龍果啦，仲有咧？瓜啦、橙啦，唔係南瓜喎，蜜瓜、藍莓、strawberry。呢度咧仲有啲有牛角包啦，同埋有多士喎。咁側邊咧就有部多士機嘅，跟住仲有啲果醬啦。另外呢一邊咧就有啲飲品咧都係自助嘅，有牛奶、豆漿啊、果汁。另外仲有啲脆片，咁同埋仲有檸水啊、咖啡等等嘅。另外我哋每人咧就有一份早餐嘅，咁早餐都上咗啦。小朋友搽緊果醬喎喺度，可以望下我呢份早餐先。咁就係首先係有一碗肉燥麵，同埋有一杯蘿蔔汁嘅，跟住仲有啲腸仔啊、南瓜啊、番茄仔啦，都係一樣啦。有酸奶沙律啦，酸奶沙律幾特別。仲有烚蛋同埋菜心。呢碗麵就有少少辣辣地嘅，但係好輕微嘅辣，就算唔食辣嘅人士咧，好似我咁樣都啱食嘅。同埋咧係佢似係奶粉嚟嘅。呢個酸菜沙律咧都幾好食嘅，小朋友係超級中意添。呢度仲有蘿蔔汁喎，佢個蘿蔔汁都幾清甜嘅。如果過嚟嘅話，都可以試下呢個蘿蔔汁啦。好啦，再加埋個粟米片，咁就差唔多啦。餐廳仲有戶外茶座選擇，呢度所有環境都係好適合度假。嚟到呢度食飽早餐，梗係就要去泡池同埋落下水啦。我哋已經到咗泡池嘅區域啦。我哋今次嘅約咗嘅泡池咧係泡池6喎。咁如果大家都想過嚟呢一度浸嘅話咧，就要同翻管家佢哋約嘅。好啦，哇！佢話留俾我哋呢個景觀咧係十分之正嘅喎。咁我哋睇一睇先，係咪好正啊？謙謙，啱啱好夠啊，有沙我哋啊，同埋咧呢度有啲梳化凳啦，又可以打卡用喎。佢呢度咧仲有好幾個泡池嘅。好啦，我哋落水啦。佢
佢啲水係幾暖喎個溫度。落唔到去。我哋再落先。好暖，好舒服啊！就算冬天都唔怕，我覺得。我覺得就算冬天嚟都好，冬天嚟都好適合。睇下我食咗。好啊。偏偏身高1米2，啲水都係嚟到佢呢個位置。好啦，我哋 enjoy 下呢一個景先。蚊枝仔咧，咁你就咪彈晒啲水一個個泡池，一行行咁樣排列。彈晒啲水落人。我哋仲可以望到下面個主池添。啊！我掂咗地啦，一定。咦，我哋呢度係最高嗰個嚟嘅喎。係啊。我哋係最高嗰個池嚟嘅喎。除咗泳池，仲可以見到有海景添。我乜在浸？之後我哋就落咗去酒店泳池游咗一陣。呢個泳池都係必要嘅打卡位置，大家都可以好似我咁樣去拍攝嘅。一層層嘅獨立泡池，再加酒店嘅泳池。松善山海度假區係有1至5樓嘅，5樓就係 lobby， 而1樓都有客房嘅。最低呢一層嘅客房呢，就係望住呢個草地啦、田園嘅風景啦。咁2樓呢，就係望海景嘅，對住一個私人嘅沙灘。呢度嘅沙灘啲水好清啦，大家可以望到係特別清嘅，同埋啲沙係特別幼細嘅。小朋友最鍾意沙灘，見到有沙灘就要落嚟睇海同埋打卡啦。呢一片小沙灘係呢間酒店嘅住客先可以落嚟嘅，所以都比較寧靜。松善最大嘅賣點就係呢度有個星空嘅泡池。星空泡池喺深圳呢，只係得呢一度有啫喎，同埋呢度嘅設計啊，都係以粉紅色為主題嘅，連職員都係着粉紅色嘅制服嘅喎。咁可以望到房間都好多以粉紅色設計嘅物品啦。如果係女仔嘅話呢，我覺得咧都會好鍾意喎。咁我就覺得呢個 style 我都好鍾意啦。咁今次喺松善呢，度過咗好開心嘅2日1夜嘅。咁唔需要去到好遠啦，又唔需要搭飛機。嚟到深圳就要享受到就好似喺巴厘島啊，喺泰國嘅度假嘅 feel 喎。咁如果大家都想好似我咁樣 staycation 嘅話呢，可以選擇過嚟深圳松善呢一度啦。想講下，我哋係極度推薦星空泡池，尤其是入夜之後更加靚。我想訪問下你，覺得舒唔舒服啊？喺呢度一點都唔舒服，但係浸落去就會覺得好舒服。係咪好舒服咧？我都唔知點樣形容俾你睇。個星空嘅泳池靚到太唔真實啦！呢度真係 design 得好完美啊！小朋友都話佢係第一次浸喺個星空泡池度。今日就要好好享受一下啦，浸完今晚都會好瞓好多。我一路拍片嘅時候，可以聽到房間播住一啲音樂喎，呢啲音樂都好柔和嘅。如果大家唔想要啲音樂呢，都可以熄咗佢嘅喎。咁我覺得呢度嘅房間都幾特別啊。好啦，咁我哋要同大家講聲拜拜啦，拜拜。拜拜。